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Rio 得 Church 開列傳道啊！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呢，等我再宣傳一下，就係我哋嘅虛擬教會呢，就嚟上線啦！咁咧詳情請睇翻呢一條片。咁有興趣參加嘅朋友呢，就記得填呢份問卷報名啦。咁因為咧我要統計人數咧，同埋決定咧開嗰個聚會嘅時段嘅。咁今個禮拜收集完之後咧，我應該就會作出個決定噶啦，因為咧我期望咧可以喺1月9號嗰個星期嗰度咧係開到聚會嘅。咁另外咧有表達到想參加使命小組嘅朋友咧，我已經 send 咗 email 俾你哋噶啦。咁咧裏邊咧會有聯絡組同埋時區組嘅group link 啦，同埋咧呢一個你所挑選咗嘅使命小組嘅 group link 嘅。咁請大家咧快啲加入啦！如果你冇 TG 嘅話咧，咁你可以 inbox 我啦，我哋就再諗辦法去聯絡你嘅。咁收唔到呢一個嘅 email 咧，都 inbox 我啦係。好啦，咁今日咧就係末世論嘅最後一講啦。咁咧就係會總結翻咧所有嘅講論啦，同埋問最後一個問題，就係距離主再來其實仲有幾耐呢？咁由於咧本片嘅內容咧係建基於第1至到第6講嘅，咁如果你睇下睇唔明嘅朋友咧，咁你就可以翻去睇翻1至6再嚟睇啦。咁以前咧喺 Discord 開呢一個討論區嘅時候咧，咁都有人問過我一個問題，就係如果教會咁多問題嘅話，咁基督教未來嗰100年應該點算呢？咁嗰陣咧我就係答首先要有100年，因為咧我自己係唔覺得咧主再來咧係仲有100年咁長嘅時間嘅。咁點解我會咁樣覺得呢？今日就同大家咧解釋啦。咁首先咧就係末日預言嘅經文咧係真係難解嘅。咁好多嘅經文咧既可以係字面解，亦都可以咧係有象徵意義嘅。咁但係其實彌賽亞預言都係差唔多咁嘅嘢嘅啫。咁而家咧我哋就會睇下咧聖經裏邊咧有關末日嘅預言有啲乜嘢咧係仲未應驗嘅，咁從而咧可以推算一下咧究竟主再來就會需要有幾多時間。咁首先咧就係好多人講嘅聖殿重建。咁眾所周知咧就係喺以色列嗰度咧，咁依家聖殿嘅原址咧係起咗一座清真寺出嚟嘅。咁而根據聖經咧，好似喺主再來之前咧，聖殿咧係會重建出嚟嘅，有呢一座建築物嘅。咁支持嘅經文咧就有主耶穌嘅一啲講論啦，以及咧帖撒羅尼迦後書2章1至4節。咁呢啲經文咧都好具爭議性，原因就係咧其實佢哋係寫於咧第2聖殿被毀之前嘅。咁即係話咧，其實你解做羅馬人入去拆毀咗個聖殿呢一啲咧嘅情況，都可能係符合咗呢個經文所形容嘅。咁主耶穌嘅講論咧就更加令人困擾，因為呢個人咧走去講話，即係你拆毀咗個聖殿，我3日之內重建起嚟，係講緊佢嘅身體。咁所以聖殿呢一座建築物咧，其實有冇真係被重建出嚟咧？似乎係唔太重要。你將呢樣嘢解做教會，即係基督嘅身體咧，好似都係行得通嘅。咁配合大淫婦同埋敵基督嗰個關係咧，其實好似都係講得通嘅。咁所以究竟有冇呢一座建築物存在咧，就唔係好影響主再來翻嚟嗰個時間嘅。然後咧就係猶太人大量歸主嘅傳說啊。咁呢個咧其實我自己係覺得唔會發生，又或者係其實已經發生咗。咁呢樣嘢咧係出自羅馬書11章25至到26節啦。咁就等到外邦人嘅數目添滿了，於是以色列全家都要得救。咁但係記得咧，同一個作者同一卷書咧之前咧係講過，外面作猶太人嘅唔係真猶太人，外面肉身嘅割禮都唔係真割禮，唯有裏面作嘅先至係真猶太人。咁所以咧就定調咗以色列全家歸主呢一樣嘢咧，就唔係只受咗割禮，又或者係血統上係猶太人，要係真猶太人先算數嘅。咁同埋咧，我諗講猶太人大量歸主呢一樣嘢咧，亦都係對比外邦人嘅情況啦。咁如果你表面睇上嚟咧，咁外邦人歸主咧又幾樂觀嘅。地球上1/3嘅人咧都係歸咗主嘅。咁猶太人就應該歸主嘅數目符合翻呢個比例先啱嘅，係咪？咁事實上咧就唔係咁嘅。天國嘅門咧其實真係好窄嘅。咁呢一方面咧，我會喺如此我信嘅時候咧再詳細講啦。咁另外就係如果你係參加我嘅聚會嘅話咧，咁我亦都會咧係展示呢個震撼教育俾大家嘅。咁呢一度我簡單俾耶穌嘅態度俾大家睇啦。你睇到咧，其實耶穌對於末世裏邊有冇人信主咧，
嗰個態度係非常悲觀嘅。而當時嘅門徒咧係遠比我哋出色嘅，連一個路人都識得趕鬼嘅，但係耶穌咧都依然係好擔憂。你諗下，今日我哋基督教連嗰啲自稱牧師傳道嘅人都係唔識趕鬼，甚至怕鬼，對靈界毫無認識，甚至帶你去通靈嘅。咁我哋如此地廢啊！咁個個都係一個未上過戰場打仗嘅士兵，有幾能夠打呢？咁既然外邦人實質上信主嘅人嘅數目都唔係特別多呢，咁而家猶太教有一啲叫做信緊彌賽亞教派嘅宗派呢，咁其實已經係比以前嘅情況好噶啦。咁然後就係兩見證人嘅事件啦。咁呢個我之前都講過，其實呢，佢係發生喺6同埋7號之間。咁而1至6號係肯定已經發生咗啦。我嘅解釋裏邊，咁第7號就已經係主再來啦。咁同埋咧，呢兩個見證人咧有好強烈嘅象徵意義，咁所以佢未必係真係兩個人嚟嘅。咁而嗰啲發生嘅事亦都未必係按字面解。如果唔係1世紀已經發生過嘅事咧，其實你解做係真教會同埋真以色列被逼迫咁樣，都係行得通嘅。咁然後主再來嘅時候，佢哋復活被提，跟住就大審判，咁都係 OK 嘅。咁敵基督嘅相關嘅嘢，其實我都講過，敵基督肯定唔係一個人，而係咧有好多人。跟住咧就佢嘅定義咧係被撒旦魔鬼，即係鬼王啊所附嘅一個執政掌權者，就係咁嘅啫。所以係邊個其實根本即係無從考究，即係我哋挖唔翻嗰個人出嚟問係唔係噶嘛。咁所以咧我自己會傾向咧嗰個所謂嘅7年大災難咧，喺羅馬分裂嘅時候咧已經發生咗啦。咁而家真係肯定未出現咧，嗰個係末後嘅敵基督。咁肯定係關於佢嘅事蹟咧，就只有最後一戰。咁而最後一戰咧，其實講明咧係打聖徒。咁但係我都同大家講，即係得救嘅門檻可能比大家想象中高好多啦，所以根本就唔係真係好多人。咁結果咧就係其實佢唔會係以一個世界大戰嘅形式咧去迎來主再來嘅。咁受印不能做買賣呢件事啦，咁我拍受印嗰條片我先知道，原來咁多人係反疫苗到覺得疫苗係受印嚟嘅，即係我覺得真係夠啦。喂，你呢啲係打落身體嘅嘢，我哪怕嗰啲疫苗真係有問題，你打咗落去會即刻暴斃都好咧，都唔會影響你得救嘅，即係殺身體不能殺靈魂嘅。OK， 咁我退過1萬步講，係咪打親毒藥落去身體嗰啲人佢死咗都係會唔得救啊？即係我退過1萬步話你哋係啱嘅嗱，我退過1萬步，唔係我真係咁樣覺得嚇。你打嗰啲疫苗落去會改變你嘅 DNA， 讓你變成一隻野獸嘅，都係身體，你嘅靈魂依然係一個人類嚟嘅。OK， 所以你嘅靈魂依然係會得救嘅，所以呢個冇可能係獸印嚟嘅，明白未？所以獸印應該係邪靈啊。咁詳細嘅推論呢，就請睇翻獸印嗰條片啦，我唔再詳細講啦。其實冇通靈就不能做買賣咧，呢件事喺初代嘅信徒身上已經係發生過。當時咧絕大多數嘅貿易咧都要喺宗教嘅廟宇嗰度進行。咁初代嘅信徒佢哋堅持唔拜偶像，所以有好多嘅交易佢哋都做唔到，於是就變得十分之貧窮啦。咁呢件事其實係有現代版嘅。咁由於涉及一啲現實嘅推測同埋有啲敏感嘅關係咧，咁我就放喺 Patreon 先講啦。咁仲有咩未發生呢？千禧年咁如果你係前千禧年派就會覺得唔關事啦，因為千禧年都要主再來之後先至會發生。而我咧就會直情覺得千禧年已經發生完噶啦。咁詳細就睇呢一條片啦。咁所以搞咗一輪所有嘅末日預言當中，我唯一覺得真係未完全發生嘅咧，就只係得大淫婦，因為我將呢樣嘢咧係解做通靈叛教嘅教會。咁無論你係天主教又好，東正教又好，新教又好咧，你只要係通靈就符合咗呢一個命題噶啦。咁而家嘅情況都未去到咁差，因為都仲有一啲忠心嘅教會咧係願意挺身而出嚟抵抗呢個潮流嘅。咁好努力咁樣指出咧呢啲假教師嘅錯誤啦。咁但係即係你見到依一個情況咁咧，其實即係都不遠矣噶啦。咁接落嚟咧就慣例係一個比較具體啲嘅預測啦。咁亦都照慣例咧，我係會放喺 Patreon 嗰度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末世預測嘅最後一講啦。咁如果你係一個淨係想睇末世預測嘅人咧，咁你可以睇完呢條片之後就退訂啦。
冇啦。咁喺新系列嘅如此我信嗰度呢，咁其實我有一啲嘅比喻呢，我都淨係諗到呢，要用一啲社會事件呢嚟講嘅，因為即係呢2年香港所發生嘅嘢，同埋我身邊經歷嘅嘢，對我嘅信仰呢都有好大嘅衝擊嘅。咁想了解嘅朋友呢，就唔好退訂住啦。